係你好啊，你揾我嘛？係啊，你點啊？你咩狀況啊？掛住你啊！哦，你問我嘅定分享故事噶？聽故事啊！哦，你咩事啊？情感故事啊！哦，失戀啫，定係冇得戀？冇得戀。你冇得戀嘅，你就咪匿名上嚟。係啊，唔拎到底有冇得戀啊？戀下又唔戀下咯，咁你到底想點？你幾戀開頭定係點樣嘅？戀開頭跟住又分咗手，又戀翻頭咁咯，係翻嗰隻嘢嚟嘅，定係另外一隻嘅？同一隻啦，同一隻啊，分合，點解啊？分飛燕咁啦，吓？分飛燕咁樣咯。佢點解分合啊？咩鬼問題啊？唉，好恐怖嘅嗰個男仔。點恐怖法啊？好後生定係好老嘅？屬豬。屬豬啊，82年嘅。係啊。屬豬到底幾年噶？屬豬啊83年啦。83年啊，咁你呢？我屬蛇啊。蛇你7幾年嘅？我89年嘅。我唔好意思，你89年嘅，唔好意思啊，你89年嘅，佢就83年嘅，相差咁5、6年咯，咁做咩嘢？做咩好恐怖啊？咁恐怖情人啦。咁你要唔要同佢繼續啊？唉，我諗住跌埋心水嫁咗佢算噶啦。佢嫁俾佢係咪？係啊，不過佢好恐怖啊，佢一個空氣都唔俾我唞啊。點唔俾你唞空氣啊？係咩問題啊？嗰啲情感勒索嗰啲咯，唉。點情感勒索先？唔係勒錢就得啦。佢係咁俾錢我使啊，俾得多得滯。話邊有嫌多噶？佢又會係咁買禮物，但係佢係嗰啲呢，總之乜嘢都係呷醋。咁佢在乎你啊嘛？但係都唔係，佢連放個屁嗰個屁佢都要聞翻嗰隻嚟噶，好恐怖噶。點恐怖法啫？點樣啊？即係話嗰啲屁佢都唔可以噴俾第二個男人，你要俾我聞翻啲屎，我都要食翻。係啦，好恐怖噶，真係好恐怖啊！咁你咪留翻啲屁同埋屎俾佢咯，冇所謂噶嘛。我哋人生在世係咪先？佢即係成日都日日都話，唉，點解你咁靚噶？日日望住你，點解你可以咁完美啊？跟住我就問佢，我就問佢啊，點解你可以日日都講同一句說話？你唔悶嘅咩？咁其實你唔開心嘅咩？有一個男人滿眼都是你唔開心唔 OK 嘅咩？佢假啊嘛！如果佢假都冇所謂嘅，一個男人日日咁樣同我講，將所有嘅錢俾晒我，佢唔係所有咧，可惜。咁你想點樣啊？你都應該幾分噶啦？我邊有幾分啊？我冇結過婚嘅。哦，你咁你89年咧，咁我點鬼知你未結過婚啊？噶我未結過婚噶。咁嗰隻嘢呢？嗰隻嘢有1分嘅。哦，咁你要唔要同佢生仔啊？後邊唉，問題就嚟啦。我之前咪同你講話同佢分開過嘅。跟住呢，咁佢又有次去過月月啦。即係我唔知可唔可以講個地方啊？越南係咪？係。跟住分咗手，跟住啦，佢復合翻，跟住呢，同佢煲咖啡。之前煲咖啡冇事噶，咁跟住呢，分完手之後呢，翻嚟煲咖啡呢，次次都搞到我婦科。係啊。咁你要 check 下係乜嘢問題喎？係念珠菌啦，係疱疹啦。尿道。我建議你走去檢查下係咪淋啊乜嘢啦之外咯。如果你尿道都有問題嘅話，唔係啊，就咁尿道唔痕唔癢嘅，係每次煲完咖啡都要喺廁所一晚踎一晚，係咁滴屙唔出。咁你應該係淋乜嘢病啊？唔係啩？你最好就 check 啦。如果咁樣嘅，跟住佢打死都唔認啊！佢唔認嘅，你可以 check 噶嘛。如果你冇第二個契哥嘅，我梗係冇啦。咁如果你冇第二個契哥嘅，你就喳喳淋咯。每一次咧都滴下嘅話咧，你估計咧你就係
冇錯，個淋你最好就 check 晒佢 PVIV 同埋咧個淋係啊。淋乜嘢病？但係我之後咧，我好驚嘛，咁咧我咧就我就同佢講，我忍唔住同佢講，即係我初頭覺得幾次可能係考核。咁你冇理由次次都幾次噶嘛，無啦啦冇每次都滴尿噶嘛。佢係啦，跟住仲有咧，你流白白色嗰啲白族啊，呢個老伯講得啱啦，佢就會變成咗淋乜嘢病噶啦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就屋企家裏邊有嗰啲尿道炎嗰啲藥啊，咁我就食啦，試下得唔得啦？咁我好翻咗喎。我建議你就先去 check， 呢個係自然嘅，但係佢又會復發，自然又會復發。咁佢潛伏喺你身體，你唔知噶。係咪啊？我建議你就去 check 先，如果有嘅話咧，咁咧呢個閪仔就唔要得噶啦。但係而家又冇事喎，咁跟住咧，你點解唔會 check 咗先咧？我會啊，我都驚啊！跟住我就同佢講啦，個閪仔，你知唔知？喺第一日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其實我次次同你煲完咖啡都會咁樣。跟住佢咧喺嗰一日，我同佢講話，哇真係好辛苦。嗰個朝早，即係我夜晚即係就寢嘅時候，就同佢煲咖啡啦。跟住嗰晚我踎咗成晚喺廁所，係咁屙尿啊！跟住酸脹啊嘛，係啊，然之後咧好赤啊嘛，係啊，然之後好難受啊嘛，屙啲多，然之後又飲水屙啲多啊嘛，淋啊，係啊，天光啊，到天光啊，跟住之後咧，佢就好似好受挫咁樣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你知唔知點啊？之後佢咧，我就食尿道炎嘅藥，跟住咧打後嗰1星期咧，佢都冇問我覺得點，咁佢即係身有。多謝阿 Larry。佢應該係搞過第啲，然之後再搞鳩窒你啦。我覺得係，一定係，因為如果佢身冇事咧，佢一定係會問我覺得點噶嘛。如果佢身有事咧，佢就唔會問啦，因為佢驚我鬧實佢嘛。你鬧實冇用噶，你而家快啲去 check 你到底有冇問題，係咪先？你有問題嘅，你一定要驗個淋嘅，連個拋畝疹嘅，連埋個 IV 同埋嗰個乜嘢啦。喂，係咪成個套餐驗晒佢啊？嗱，你記低攞支筆 IV PV 淋 IV PV 淋啊，呢個 PV 大家都知道噶啦，女人都有噶啦 TCT 啊。IV 等啊，淋嗰個要噶咯喎。係咁啊，仲有嗰個陰某度嘅入邊嘅滴度咯，都驗埋佢咯。仲有個酶咯。你幾乎你問下佢，你話應該驚住得嘅，你都驗佢咯。係。你快啲咋淋去先喎，唔好累咗自己啊！跟住嗰條冷淡啊，佢咧見到我咁樣啊，跟住佢仲要有一日又想煲咖啡，跟住我就即刻同佢講，我話我唔想啦咁樣啦，跟住佢就話。我話其實我有啲驚咗你，我咁樣講啦，即係已經好客氣咁樣同佢講。即係佢竟然話，咁我自己搞掂喎，咁樣喎。搞咩掂啊？其實佢呢啲人咧，你好耐冇見過佢咧，你應該要帶個氣球嘅。其實係我哋一齊返3個月噶啦，我哋一齊返3個月。3個月都係啊！佢曲嚟曲去，你點知佢有冇去曲咗入去個窿㗎？係，跟住之後咧，佢每一次犯錯咧，我哋嗌交咧，佢就會送一大堆好名貴嘅禮物俾我。資源醫院啊，你都要睇睇啊！係啊，唉，你先去 check 先啦，好名貴都係啦，佢冇理由長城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一直都咁鳩有錢噶嘛，始終都有老去嘅一日噶。跟住我咧趕又趕佢唔走喎，我直情叫佢躝翻屋企咧，佢又唔躝喎。唉，你對佢有愛意嘅人嚟睇面色嘅，如果你真係咁決絕嘅，佢幾咗就躝咗啦，你就俾機會佢啊嘛。我真係好決絕噶，跟住佢翻到嚟咧，佢唔出聲，大家坐喺屋企唔講嘢咧，佢都唔走噶。我話喂，其實咁樣生活好辛苦啊。佢話其實我都諗過我嘅過錯噶啦，我唔會再俾壓力你噶啦。你先去睇睇先啦，講乜柒都冇用嘅，到時候條撚有毒嘅話，毒鳩柒死你，我話俾你知。咁而家我都有毒啦，其實。你先去睇睇先啦，冇嘅咪執翻條命仔咯，以後注意下咯。佢死就做
明唔明啊？屌，跟住之後，佢又無端端又過數過一皮嚟，跟住又過。你唔好諗住佢過一皮啦，毒鐵啊！要啊！我唔要佢啊！我話咁樣冇用噶，你咁樣對我。先去 check 下先，快啲翻去，唔好講啦，講咁多唔實際嘅。去 check 啫，好冇？攤鳩窒佢再走啦。你唔好抨鳩窒咗佢啊！你走去檢查下先，再連上嚟好冇？好啦，我話俾你聽有冇事啊？到時冇事啊，你到時候連上嚟啊！唔好一定要匿名連上嚟啊！如果咪死梗噶。應該啦。到時候聽你好消息啊！